全新嘅聯排別墅可以拎包入住㗎，喺我哋中山三鄉雅基樓陽光別墅區啦。呢個後花園咧都有50個平方㗎，咁平時喺度飲下茶、嘆下咖啡都係好舒服㗎喎。然後咧再種翻啲靚花啦。嘅建築面積咧係128方嘅，上下係有3層㗎，而且呢個格局嘅話咧係留住我哋6米挑高嘅一個中空大廳，住別墅有一個中空大廳舒服好多㗎。廚房咧係整咗一個開放式嘅大廚房嚟嘅。我哋呢套房好處咧，1樓咧仲有我哋一個長輩房嘅，咁平時父母一齊住方便好多㗎。呢個中空大廳睇出去咧都係非常之舒服㗎。2樓一共咧係有2間房同一個洗手間嘅。首先睇第一間客房係擺咗1.5米床嘅，都整咗到頂嘅大衣櫃啦。隔離咧仲有我哋一間客房，一樣咧都係可以擺大床嘅，目前做咗休閒空間嘅。隔離就係我哋洗手間啦。3樓露台睇出去咧，雖然係可以睇到馬路，但係咧呢邊睇出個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呢個露台後期咧都可以搭翻個陽光棚。入裏邊咧就係我哋南北對流嘅大嘅主人房啦。你睇下1.8米大床，仲有一排女士最中意嘅衣櫃啦。而且側邊咧呢度就可以整翻個書台或者係休閒空間都係可以嘅。而且裏邊嘅洗手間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噶。呢套房就比較適合冇時間裝修噶啦，就係想拎件衫過嚟住嘅朋友啦。佢係成屋全新嘅裝修，因為嘅水電啊，包括啲窗啊，全部都係換晒噶啦，全部都係全新噶。家私電器都係齊全嘅，你乜都唔使煩噶啦。目前咧係做到4房3衛嘅。如果你都想揾一間聯排別墅，拎件衫就可以過嚟住嘅，不妨咧就揾阿太過嚟睇翻呢一間啦。